质地好不会高，男人如衣服着一世包保贴货。好想着你一世，一起过这一世。好想着你一世，分享我嘅一切。着上衫旧脱妆，全部女性似套西装嘅高档礼服。换季转装清仓，天天新款打过折头，快上网。男人如衣服呢个古仔咧，其实就讲咧。男人如衣服咧，系一个 project 嚟嘅。你要根据男人如衣服呢个概念去设计一件女装出嚟。咁喺呢件事里面咧，洪黛林同埋林峰系一 pair 噶啦，阿姬郑中基同埋 Carina 系一 pair 噶啦，阿黄百鸣同海清系一 pair 噶啦。而贯通成件事嗰个咧就系毛姐啦。其实整部戏一开始已经有唔同程度搞笑，有你觉得抵死咁样笑，又有。看了之後覺得好好笑，哈哈哈哈笑，又有感人的地方。其實場場都搞笑，即不是話刻意搞笑，但係好多嘢其實唔 make sense 噶嘛。咁啊，我自己去演繹嘅時候，有時自己都會忍下笑。我覺得桑拿嗰一 lot 都真係好笑，即係好似懵成成咁樣，成日俾佢哋玩咁樣。其實好多一齊嘅群戲咧，我覺得係拍得最開心。咁好似 ending 嗰場咧，一齊跳舞啊，一齊玩啊，一齊笑啊。輕鬆得嚟，又有啲浪漫，又有啲搞笑咁。今次嘅每一個演員都係好好勁嘅喜劇演員嚟嘅，好似Ronald 啦 ，Ronald 一企出嚟已經係一個好喜劇嘅效果啦。一開聲講嘢嗰陣時就真係忍唔住啦，啲對白太好笑啦。今次係好好笑，我覺得之前冇發覺過，原來黃生係可以咁可愛。佢今次一個造型咧，係我以前偶像嚟。咁佢又成面胡鬚，跟住個頭髮亂曬，好潮水咁樣，好似暴露圖，個樣好似好去恰人嗰啲咁樣樣，但係係做凄慘嘅角色，一個好兇狠嘅樣嚟做一個好凄慘嘅角色，你話有幾好笑？喺呢個戲裏邊咧，係笑點好多噶啦。你話要講邊幾場係好笑，我可以講，但係場場都好笑嘅。咁當然咧，就係阿毛舜筠跳舞嗰場咧，的確係幾搞笑。咁啊，嗰場戲除咗毛舜筠跳之外咧，海清咧都要跳舞嘅。原來海清咧自細就係練舞。所以他哋兩個跳舞咧就難唔到。問題最慘嗰個就係我啦，因為我從來都唔識跳舞，咁啊要我跳埋一份咧，真係幾乎跳到我抽筋。我會覺得非常有安全感，因為導演對於戲的控制、對於節奏的控制、對於哪一場戲，包括前後的這個連貫，我都覺得非常非常專業，所以我在演起戲來真的很輕鬆。咁啊，男人如衣服咧係一套喜劇嚟㗎，我拍完覺得幾好笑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同你心愛嘅人一齊睇啦。心愛嘅人包括係你嘅伴侶啦、你嘅屋企人啦、小朋友啊都睇得㗎，健康嘅，同埋係一套善良嘅喜劇。想著你一世，一起過這一世，好想著你一世，分享我嘅一切，好想愛你一世，一起愛到痴廢，好想著你一世，一起過這一世，好想愛你一世，分享我嘅一切，好想著你一世，真心愛無失禮，好想牽你一世，一起愛到痴廢，好想著你一世，一起過這一世。